晒嘅住宅，賣點係海景、近鐵路站，兼有發展咗幾十年嘅社區，交通同生活配套好完善㗎。呢個屋苑係荃灣西最早發展嘅私樓之一，距離鐵路站比較遠，樓齡又超過10年，喺呢一區樓價相對低水，吸引咗唔少換樓客入手㗎。呢個實用面積482平方尺嘅高層單位，新裝修之後由2房變成1房，設計師運用近年興起嘅 Japandi， 將日式美學同北歐嘅簡約融合，中性大地色調、簡約線條造型，加上實用功能，打造自然舒適嘅感覺。我覺得買樓間隔同質梗係緊要啦。如果買翻嚟已經靚，咁我咪唔使嘥錢同嘥時間再整咯。但如果唔靚咯，跌山啊，希文啊，其實我一望個地下就知呢個係你嘅作品嚟㗎。你係用咗唔同嘅顏色，加將佢分咗2個區域啊。經過完呢個玄關位置。好得意喎！你呢個係櫃定係即係用個木嚟包住個柱啊？三角形喎呢個位。其實呢個係家私嚟嘅。咁本身咧呢個位置都幾搞笑嘅，因為佢呢位斜斜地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假如冇呢一個櫃咧，其實就好難去區分咗而家空間。咁但係呢一個櫃咧，其實你見到呢個圓位咧，我哋就特登做翻一個彎角位啦。咁等佢入到嚟呢個位會 soft 少少啦。咁同埋咧呢個櫃其實有2個功效嘅。第一個就係玄關嘅位置啦，俾你可能擠鞋櫃啊或者臨審嘢啦。咁入面呢個就儲物空間，咁你見可以就擠到好多物件喺度。咁但係跟住之後，佢就發揮一個好緊要嘅位置啦。佢就可以令到呢一個位置就變翻正正方方，咁就唔使有個斜角嘅位置，令到張梳化好難放啦。哦，同埋我留意到咧，入門口已經見到㗎啦。我頭頂有啲灰色，好似水泥咁樣喎，即係點解會有零舍唔同嘅顏色嘅？因為水泥其實咧，我哋特登咧用咗好多水泥去做咗唔同嘅位置啦。咁因為本身佢個橫量好多啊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有效地去區分咗唔同嘅空間。嗱，頭先你見入嚟嗰個位置啦，其實就係一個玄關位啦。咁我哋過呢個位置就飯廳客廳啦。咁你見到呢個橫量嘅 L 位置，其實就區分咗呢2個嘅 area 咯。咁就可以修飾咗之餘，亦都可以將後盤可以走動咗啦，咁就可以令到喺個設計裏面融入咗落去。同我有個問題想問就係咧，點解一入門口咧就會變咗係一個睇電視一個客廳位？因為通常入門口都係飯廳咁樣，同埋近廚房喎，但係你係啱啱好調轉咗。嗱，因為咧本身咧呢個單位咧佢嘅窗戶比較多啦。咁假設我哋將個電視放喺嗰邊咧，其實就會有個背光或者望住個窗啦。咁我哋咁樣做咧，亦都可以符合翻戶主嘅需要啦。佢唔想個電視對個窗啦。咁我哋可以經過呢個位置就到飯廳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個距離都 OK 嘅，咁所以其實好適合咁樣去調配呢件事咯。咁我哋睇埋個飯廳先。一入屋見到嗰個電視櫃係斜㗎啦，跟住又見到嗰個櫃係三角形，我覺得係幾得意喎呢樣嘢，因為未見過啊嘛。同埋嗰個櫃咧望落似係嗰啲喺出面會見到嗰啲歐陸式嗰啲 building 啊，冇諗過喺屋企裏面會見到喎，所以都幾得意嘅。好啦，嚟到飯廳呢個位置好光猛喎，兩邊都有窗喎，但係我見咧呢邊就用咗窗簾，但係嗰邊你就用咗一個長虹玻璃做咗趟門，你係咪封咗個窗啊？冇，絕對冇封。唔係，但係點解會有個玻璃咧？因為咧其實咧本身咧，我覺得呢個位置太多光啊，唔係即係嗰個光唔係講緊係光線，係好多唔好嘅景喺度。咁我哋就想用一個手法就係遮咗佢啦，但係透到啲光。咁所以正正就係呢個位置就係好咧，可以將佢連貫咗一齊，就變咗一個趟門啦。你劏開佢啦，你就可以見到出面嘅風景啦。有需要咁閂埋嘅話，其實你就可以透翻光啦。但係仲有個好處，其實咧當多人喺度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可以做到一個坐位，係啦，變相你哋又望翻個電視機位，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幾好嘅配套。咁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你會喺呢食飯嘅 area 咧，將埲牆分咗一半嘅？上面就用咗微水泥漆啦，下面呢度咧就用咗好似水松木 pattern 嘅，但係佢摸上去又唔似水松木，係咩嚟咧呢個？咁我哋上面咧其實就用咗微水泥漆啦，微水泥漆其實就方便打理啦。但係下面因為近餐台位啦，所以我哋用一個水松木嘅一個膠席啦，咁做喺度啦。咁變相其實呢個用水清潔都方便嘅。咁但係亦都可以做到嗰個連貫性嘅設計咯。咁我哋想特登 highlight 咗而家呢個位置，因為本身咧呢個位置因為好三尖八角啦本身，咁我哋分咗呢2個位置出嚟，其實我哋想去連起翻一齊嘅。咁所以我哋會見到有個斜角上到嚟，咁去到我呢個後面就伸延到去房間嘅位，咁就變咗呢個位置真係話俾你聽係飯廳啦。同埋咧呢個位置就有個好處咧，你身邊有個餐邊櫃，咁變相咧佢可以劃分翻一個用餐位置出嚟。
其實 OK 㗎，咁嗱，你諗下有啲咖啡機啦，而家有支酒喺度啦，咁你飲下嘢，咁你假如真係需要嘅，你又可以將張台騰出嚟邊呢邊用，咁其實呢個位置就 flexible 好多咯。咁我想問下我哋頭頂呢個燈槽咧，因為通常啲人整燈槽咧都係整啲粒入去噶嘛，你係向下發展嘅喎，係突咗出嚟嘅喎。係嘅，咁又係向下發展翻。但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咧其實咧本身咧佢有啲陣仔喺度嘅。咁我哋就唔想去再，因為其實呢個位你見到而家闊啦，但係你而家有啲突出嚟其實好逼㗎嘛。呢個冷氣機呢個位，咁所以我哋向下發展就想變翻一個 highlight 位，就同翻呢個維生板形成一個對比，咁就可以劃分翻呢個位置更加強烈啦。咁同埋有陣時咧，即係向下發展有個好處，你啲光線唔會直接喺上面個頂，反而你下面。咁有陣時睇電視機嘅時都有啲位置個效果會好啲。好啦，入房睇下啦，不如。好。呢間屋啲陣位咧變晒啲水泥色，我覺得呢樣嘢其實都幾唔錯，因為通常陣位都係白色噶嘛，但係如果白色咧就會變咗好普通啦，冇乜嘢睇啦，同埋好似真係一條陣位咯。咁而家佢將佢上咗色之後，就好似有啲嘢睇下，變咗好似 art piece 啊！入到嚟房嘅位置啦，我知道你係咪將兩間房咧變成一間房啊？而家係啊，其實本身咧佢舊底咧呢度係一間客房啦，我哋一間住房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個位置就呢個框框度。我見到啦，你已經用咗唔同嘅地磚去分隔咗呢兩間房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而家我哋企喺呢個位置，其實就分隔咗就係一個書房嘅位置啦。咁我後面嘅其實有個飾物櫃啊、儲物櫃啊，咁就放一個工作嘅空間。所以見到呢個位明確咧就有兩個位置嚟嘅，一個就係寢室，一個係工作位。咁其實你都已經將兩間房變成一間房咯。點解你係都要喺中間呢個位咧？即係整個框你去。其實呢個好有用嘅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木殼，但係我哋裝個窗簾嗰度。咁咧其實咧佢可以發揮咧有個功效。咁當我哋個簾落咗嚟啦，咁其實我哋喺呢個位置就可以有個私隱度，咁亦都可以做到透光或者做到一個隔翻呢個位置。因為嗱，我喺瞓緊覺啦，咁我呢度整緊嘢，咁我落個簾落咗嚟遮光，咁就可以有私隱度。咁但係假如我日頭上有陣時想係又整緊嘢，或者可能瞓緊啦，咁啊陽光上多啲啦，咁我就可以用呢個透光嘅簾，咁我所以可以做到一個半私隱度嘅空間俾兩者喺度共用呢個位置咯。嗱，我哋睇完呢一個工作嘅 area，我哋睇翻寢區啦。咁其實我都見到寢區嗰邊係好多窗，咁所以其實衣櫃係咪已經都 fix 一定要係擺嗰個位？係啊，其實都幾頭痕，因為今次其實我哋面對呢個職咧，其實佢個窗嘅位置比較多，但係亦都係個優點同缺點啦。咁我頭先咁講啦，個衣櫃已經 fix 咗啦，咁所以我哋喺個床嘅位置嘅擺位其實係有個困難嘅。困難係點咧？即係你唔可以將個床頭放喺邊，咁呢個位放滿衣櫃，咁所以我哋就跟翻呢個位置就放翻喺近窗嗰邊。咁但係有樣嘢留意咧，因為佢近窗啦，咁我哋做個床頭板，有啲人會考慮到可能入水啊之類。咁所以我哋喺呢個施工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都要留意，例如我哋做之前要首先換咗個玻璃啦，做緊咗佢啦，擠咗啲玻璃膠啦，令到佢費事入到水啦。咁亦都我個床頭個位置要唔好喺個手把度，咁因為佢都要開到窗，亦都可以做到維修。咁所以喺呢個位置其實當我個位落咗簾，其實你會卡落好似一個床頭櫃透光咁。咁但係亦都開咗，你都見到出面，咁就可以將本身個窗嘅位置你提出一個就解決咗啦。其實而家咧喺屋企工作都非常之流行嘅，咁所以咧要喺一個工作環境整到靚一靚咧，我覺得係必須嘅。有陣時你開會啊，或者我要做 live， 咁你都唔使要夾硬揾幅好乾淨嘅牆去做啊嘛。咁其實如果後面係已經裝修得靚靚嘅，我點俾你睇都得。希文嗱，今次呢個單位咧就係行呢個日式風格，再加少少呢個北歐風格啦。咁其實係咪都好啱香港嘅住宅去做嘅咧？其實都係嘅，因為一般其實佢哋都好中意一啲好舒服、好 warm 嘅感覺啦。但係今次你見到呢個單位，其實我哋就遊走緊喺呢兩邊。咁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就做咗木色啦。咁啲木色都唔係好似平時嗰啲好 warm 嘅，係有少少淡少少嘅。咁我哋但係再加咗一啲黑色嘅物料啊，有啲你見深色嘅拼木嘅膠板啦，同埋有啲水泥色。咁樣做出嚟個效果咧，就想好似有少少 contrast 嘅對比，令到個感覺唔係好似平時見到一嚟到日式就會好木啊，北歐嗰啲就好多藤啊，就反而有少少係呢個嘅位油啊咁樣咯。咁你喺揀顏色同埋揀物料方面咧，點樣配襯咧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，但又唔會撞到嘭嘭聲咧？其實就要睇下點樣拎翻個平衡，因為咧我哋唔想太過多
淺色嘅嘢。咁但係你會見到而家我哋都係啦。咁但係我哋喺特登喺另一邊嘅位置，其實加咗啲鏡啊、深色啊、反射啊，例如上面嘅環境嘅都係一個水泥嘅漆，咁樣就可以喺我個顏色個感覺好似 warm 得嚟，有少少 contrast 咯。咁樣就做到個對比，就會好啲咯，成個感覺。咁你起初接咗呢個單位上到嚟，見到個積又長又斜又岩巉又多窗，咁間隔方面又唔係話特別好用喎，你要將佢執翻靚仔啦。咁其實係咪好困難呢？其實開心嘅，坦白講，因為見到咁嘅積咧，其實係有種興奮嘅，因為其實咧，因為其實喺呢啲單位，其實嚟嚟去去都嗰幾個擺位方法。咁但係我哋喺嗰幾個擺位方法，你要做出嚟，令到佢感覺你會覺得啊冇咁壓迫啦。首先，咁你會好明確分到飯廳客廳呢個位置係難搞嘅。咁但係都幾開心喎！而家可以解決到。咁喺設計呢個單位嘅時候咧，都要搜羅好多唔同嘅物料啊，又要改下啲間隔。咁其實用咗幾耐時間呢？其實同平時一樣嘅，咁但係我哋就會考慮咗睇下，盡量喺唔同嘅方案試到有幾多個方案咯。因為有幾樣嘢係可以排走嘅。首先例如個電視唔想放呢個位啦，因為佢已經明確地戶主都有講啦。咁所以其實喺呢個時間其實可能唔係花太耐啦，但係可能要說服佢或者個空間點樣分佈，呢個就考功夫少少咯。同埋揀物料嗰度就我哋覺得反而都唔係話特別太困難，因為我哋利用一啲橫梁嘅位置啊，去劃分咗好多嘅空間。咁我哋可以順住喺嗰個位去界翻唔同嘅 area 出嚟咯。所以你見啲瓷磚好似每個 area 都有唔同嘅，咁但係我哋其實係跟住個原則有少少帶住我哋去做，去設計呢個單位，所以有少少將個缺點變成優點咁樣可以用翻出嚟。之前睇 floor plan 咧，就覺得呢間屋個積又長啦、斜啦、又當窗啦，啲傢俬都唔知點擺啊！咁但係咧上到嚟睇啦，設計裝修完之後咧，坐每一個角落咧都覺得幾市正喎。你話 designer 係咪重要先？